幾十幾多嘅，可能想大家睇嘅。大家都知道咧，我哋今次呢個包場咧係個慈善嘅包場嚟嘅，咁啊作為呢個咧就係香港愛貓日子，我係同大家介紹佢哋嘅創辦人同埋主理人啦，阿邊。Hello，大家好。係啦。咁我哋其實成立主要希望幫助流浪貓，唔係淨係同佢哋做絕育，然之後放翻佢哋原居地，而係希望幫佢哋咧去揾一個永遠係愛佢哋嘅家庭。係好多謝大家，亦都好多謝 Alan 一直支持我哋，多謝多謝。我哋可以希望盡我哋嘅能力，可以幫到一隻得一隻。咁嗰陣時咧，主要係打飛仔，打飛仔就因為好多地方冇收留到同埋冇醫療，因為佢係一隻病咗嘛。咁所以醫好啦，即係喺度照顧住咖啡仔，咖啡仔咧可以喺流浪貓社嗰度即係中路啦。咁啊，其實別方我認識你哋之前咧，我哋有啲同事咧原來都識阿 Mi 嘅，就係 Mandy 咧 Mandy 嘛。咁佢咧就然後同佢相見嘅時候咧，兩個扮住嚇。因為咧原來喺最早期嘅時候咧，佢啱啱按貓地址嘅時候咧，阿 Mandy 收養咗佢一隻慢咗嘅貓。我哋今日都有一隻，大家頭先有冇見到佢係一隻右手斷咗神經嘅小朋友，佢只係4個月大嘅啫。咁我哋而家去盡我哋嘅方法去睇下可唔可以幫佢做針灸啊，去醫治，令到佢將來起碼可以自活行動自愈。亦都希望有心嘅你可以多多支持，亦都考慮領養佢，佢係一個好乖好乖嘅小朋友。我相信呢段期間我哋 family 嘅有啲同事都會有時間時候都會落去幫下手。佢哋落去做下少少義工啦。咁亦都我哋啲朋友咧就嗰陣時就帶咗佢嚟，就希望介紹啲獸醫幫你啲貓打針啦。咁開頭就咁啲獸醫啦，收8支，其實佢全部幾錢？係啊。非常之話，佢就風氣。咁啊，唔該多謝你啦。如果當你考慮想領養貓貓嘅時候，唔好購買。我哋嗰度有好多好可愛、好聽話嘅貓貓咧，都希望翻屋企。歡迎大家，無論你係想領養或者你係想嚟同佢哋玩，我哋都無任歡迎。多謝好多在場嘅事主人翁啦，佢哋都踴躍捐輸，咁啊，可以話俾大家知，資本數字咧就有12,781億。咁啊，多謝晒大家，多謝 Alan。支持貓貓的起碼表達。大家記得支持領養，絕不棄養。